咁樣啦，我教你第二個魔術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示範嗱，好難嘅呢個魔術，好難嘅，學唔學啊 ？OK， 係啦，而家咧睇下咯喎，呢度咧有隻咩嚟㗎？識字啊！呢隻蛋嚟㗎，呢隻袋啦。少啲啦。OK， 大家將個蛋咧要放落去啊！放咗佢好神奇咯。OK， 你 check 下入面有冇蛋，得唔得？係啦，乖啦，你咁拍都唔衰嘅。OK， 然後預備咯喎，我咧要將隻蛋咧攞出嚟，然後變咗佢。哇！唔見咗啦，係咪好叻咧？你反應，我做多啲你睇，個袋冇嘢，冇嘢，俾兩手指我，呢隻手，手指我，然後夾住個底，夾住個蛋袋底啊，係啦，夾住個底拉出嚟，拉出嚟，係啦，你睇下個袋咧係冇晒嘢㗎，嗰邊都冇啦，好啦，跟住你想要翻個蛋出嚟點算啊？去啦，冇嘢啦。然後轉個圈就得個路，一條手冇嘢。咁你一成粒蛋咧就會攞翻出嚟㗎啦。想唔想學啊？想唔想學先？咁好啦。想唔想學啊？想。咁好啦，而家你我示範多次慢動作，你睇下嗱，呢度有蛋咧，挑下有冇蛋？挑下蛋啊！哇，挑你喎，挑你啦！教埋啦，我搞冇啦，一時唔見咗又冇嘢啦。嗱，俾你手指我，你手指係啦，夾住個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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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好溫柔㗎，我咁啦。嗱，咁樣冇嘢啦，係咪？咁樣咧，好犀利啦。隻蛋喺邊啊？嗱，呢啲魚我隻蛋喺呢邊㗎，實際咧。睇咩冇嘢㗎 ？OK， 你好不滿喎，俾手指我，俾手指我，你冇咁對住我，俾手指咁樣，唉 ，OK， 睇住啦，夾住，夾住呢度，咁樣 OK， 每一鑊下次招先，發生任何事都唔叫咩啊？發生任何事都唔好你有事咧。就等於我有事，所以放心。OK， 得啦，每一把要拍好我景啊！呢啲蛋冇晒啊！留一人再食。望住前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溫人。嗱，因為咧你一陣你要表演嘅喎，所以咧。一陣你咧，我同佢加啲嘢。OK， 向前啲，係啦。瞓先。冇喐。睇翻過少少。OK， 得。然後咧，你舉直隻左手，然後睇下空氣中有冇蛋，有冇啊？穩啊！嗱，你喺空氣中攞隻蛋，執住佢，然後拋高，係啦，接住佢，右手接住佢，跟住轉個圈，打個圈，係啦 ，OK， 然後反翻轉 ，OK 得啦，然後咧你伸直咗左手俾人睇冇嘢，伸隻手落去個蛋袋度，就睇下啲咩出嚟，幫住，多謝，好叻啊你！我一齊鞠躬先，要上講啦，1、2、3 ，OK， 好啦，你翻落翻嚟啦。小姐啊，幾點啊而家？要翻嚟咯。好啦，小姐問下你先，你呢樣嘢係咪你㗎？銀包係咪你㗎？唔係我㗎，咁我㗎啦。咁呢樣嘢係咪你㗎？我頭先咧，其實係咪你㗎？咁你睇下你嘅右邊袋有啲乜嘢？
右邊袋啊，左右不分。右邊袋啊，下邊啊，有啲乜嘢？咩嚟㗎？你大襟？我唔驚你啊！翻埋嚟，冇子彈，冇子彈，冇子彈。OK， 我哋真係對觀眾鞠個躬啦，1、2、3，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啊，大功嘅大，我翻嚟，拜拜。多謝晒，我真係走啦。